呢邊一人裝一隻啊？我右邊。左邊。坐哪裡？坐。可以啊，計埋個小朋友咪15咯。係。依家方便收埋錢，或者你自己微信掃碼係啦，你自己俾現金又得係啦。你自己微信掃碼啦，係咯。你揀錢咧，行先係各位係。過嚟啦，係啦，過嚟送咗嚟嘅，過嚟送係啦。巴士。希神，最後就翻到啦，你小心。繼續白路。大哥係 OK。係啦，方便嘅位依家可以俾文件，係啦，可以唔得就即係講啊，你大哥等等啊。頭先嗰幾個叉炒有啊，俾200蚊我。係咪啊？之後同佢講300蚊，我安排時俾你，照排隊啫嘛。講俾佢話俾200蚊，我唔使。係啊，係啊，啱啊。所以我你所送啱啱嗰啲係啊，差得飛係啊。係，仲有冇去馬料水快船？我知道你攞埋單嚇？咩啊？會唔會你而家4點4分5點啊？你睇下到時你電話聯絡先咯。你帶咗陣先啦。啊，攞埋單。係咯。即係我出去先。得唔得？好。你接完翻嚟咗，到時我就咪得咯。你帶埋陣先咯。OK。有冇去馬料水快船啊？80蚊位。如果冇人，好嘛？咩？分開坐。15分鐘到啦。好嘛？邊個分開坐？落去住。好啦，冇啦，走算啦。你講。唔好住啦。你一車入人，應該有人我咪。出發啦。我先試下前先。加俾。洗手啊！係隻衫冇伸上外面係啊。對，出發啦。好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